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食人魚。我哋今日就嚟介紹公仔嘅。我哋介紹嘅第一隻叫做小鹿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做小鹿，好得意嘅呢隻。咁咧，我就咁10分，滿分係10分啦。我哋先睇咗佢身體部位先。呢隻係佢隻眼，幾靚。呢隻係佢隻角，佢有4隻角。呢度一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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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跟住個頭上面有朵花啦，跟住個嘴咧係咁樣嘅，跟住呢度側邊有個紋嘅，然後佢條尾好長，俾大家睇下，就快跟得上我嘅手臂啦。好啦，咁呢隻就介紹完畢啦，滿分10分，我就幫佢打個8分啦，因為我本人就唔係好中意綠色嘅，咁加上佢嗰啲身體部位嗰啲顏色太幼稚啦。第二隻係呢隻，哎呀呢隻係好靚嘅。咁咧，咁佢同隔離嗰隻就唔同啦，佢都係有4隻耳，咁一隻係咁樣，一隻係咁樣。佢隻耳仔，佢呢個咧就好似有條羽毛，跟住佢有個角嘅，個角。咁佢條尾咧就係咁樣，好靚啊！條尾我最想切咗佢條尾落嚟用啊！佢啲手咧同啱啱嗰隻都係一樣，可以咁樣移動嘅，佢就可以定型啦，可以咁樣啦。隻手呢度前邊咧都可以喐嘅。好啦，咁滿分10分啦，咁呢隻都係唔滿分啦。咁我就攞兩隻對比一下啦。中意呢隻嘅扣1，中意呢隻嘅扣2。中意呢個嘅就扣1，中意呢個嘅就扣2。拜拜。